少林足球隊。到啦！喂，睇下呢個，睇呢個，睇嗰個，喂，睇嗰個。咩事啊？唔使煙啊！做咩啊？冇理由嘅，幻覺嚟嘅啫。喂！做咩啫你？唔使驚，幻覺嚟嘅啫。睇嚟我哋山西豆腐隊要出真功夫啦！又做咩啫你？唔好咁啦，你哋，我想踢波啊！